一個會計師係應該絕對幫你賺到錢。喂，點解有啲老闆咧搏命做嘢都係唔賺錢嘅咧？搏命做嘢唔賺錢啊！搏命做嘢係應該嘅，因為賺到錢之後，其實你要剩得到，你先至可以有機會去到享用得到㗎。咁點樣可以做得到呢？作為一間公司嘅老闆，好多時候每一日我哋大家就會喺出邊好努力咁去到揾啲生意翻嚟，然之後呢就交咗俾可能係一啲嘅分判商又好啊，員工又好啊，咁然之後就去到用啦。咁其實後邊究竟喺嗰個財務上面嘅管理有冇去到注意過呢？好多老闆話：喂，我交咗俾個會計嘅同事，佢去到負責㗎啦。冇錯，會計同事佢可以幫你做好可能一啲報記啊上面嘅嘢。咁但係佢有冇提供到一個首席財務官嘅我哋英文講叫 CFO 嘅一個嘅功能可以俾到你呢？入邊包括咗啲咩啊？最簡單嚟講，你嘅資金點樣去運用先？你收到客嘅錢翻嚟，係咪即刻就要用晒佢呢？如果中間係有一個時間差喺度嘅時候，會唔會我哋有機會可以運用到一啲嘅財務工具去到設計，令到你啲閒置嘅資金可以喺佢需要用之前，我哋仲可以幫我哋自己去產生一啲嘅利潤，產生一啲嘅收入，等到間公司咧可以多咗一啲額外嘅收入咧。好多時候咧就係一啲會計咧，佢未必可以提供到俾你嘅一啲嘅資訊啦。所以其實你嘅會計師其實係絕對有能力，應該可以幫到你做呢一樣嘢。